弟兄姊妹想同大家咧有3條片咧分享一個題目，叫做從老說起。今日分享嘅係老來生命日更新，係一個最近嘅畢業禮咧，有學生問我：老師你係咪好老懷安慰啊？咁樣，咁我話係老懷安慰，人人咧都會老去嘅係嘛？喺唔同嘅階段，我哋都會有唔同嘅感受。好記得咧，我29歲嗰一年咧，非常之唔想邁向30。淨覺得咧，即係好可怕，好得人驚。哇！就嚟唔係20幾歲啦，好驚啊！個心裏邊嘅感覺。跟住咧，到咗30幾歲，都仲未有結婚嘅對象，但係又好想能夠咧有一個人生伴侶嘅時候，嗰陣時候覺得自己好老，而且唔知點解咧，覺得自己梗係好醜樣啦咁樣。但係而家回望翻嗰個年代嘅相片，其實都幾清秀喎。但係其實就係唔識欣賞自己。人咧就係會咁樣，好容易好負面嘅。到咗40幾歲，一場大病就明白健康係最寶貴，冇辦法翻去以前濃密嘅頭髮都冇乜大不了。最緊要係活着，然後活着，我哋每一個人都會一天比一天老嘅，係咪？聖經講得好好，佢咧喺哥林多後書4章6節咧，保羅話：所以我哋唔喪膽，雖然我哋外在嘅人咧係日漸嘅朽壞，但係內在嘅人咧係可以日日更新嘅，所以我哋話老來生命都可以日更新。呢個唔單止係一個應許，可以話咧其實都係一個吩咐嚟嘅。聖經裏邊嘅應許，同時都要我哋嚟到去用我哋嘅自由意志作選擇去配合，即係話咧我哋阿門，我哋歡迎，我哋願意追求，我哋嘅生命每一天都更新。咁呢個應許就可以落實喺我哋生命裏邊啦，因為神一定會幫助我哋。我記得咧喺我年輕嘅時候咧，都有一個老前輩咧教過我。佢話咧：第日你老咗咧，你要記得一樣嘢，你要繼續咧你要有一個謙卑嘅心。如果有人去到某一個年紀，已經冇人肯俾意見佢，去到某一個嘅成就嘅階段，冇人可以俾到意見佢，咁佢話：咁呢個就係佢嘅危險啦。年老並唔係咧要做咩3等4等公民。等食啦，等瞓啦，係咪？等去洗手間啦，等上天堂啦，咁樣。其實咧，老咗都仍然可以生命更新，為主作新事。有一個嘅奇兵，即係我哋咧希福嘅長者事工、祈年事工咧，有一個嘅老人家70幾歲啦。佢嘅新抱咧係一個鋼琴教師嚟嘅。之前咧成日都話：奶奶，我教你學彈琴啦。佢話：唔學啦，年紀咁大，手指都硬晒啦，咁樣又要幫你哋湊孫啊嘛，咁樣。跟住咧，到啲孫都大啦，新抱再邀請佢，佢話而家都唔使湊孫啦，你哋真係嚟跟我學啦。咁佢就的起心肝咧，就跟新抱好方便啦，喺屋企咧可以學琴啦。哇！當我咧去到佢哋嘅聚會嘅時候咧，佢就係第一次喺聚會嗰度公開做司琴，佢彈得好好喎，好有膽量，好有自信，能夠咧帶住咧大家一齊咧去敬拜神。你話幾咁美好咧？神俾我哋好窩心嘅另一個應許。喺以賽亞書嘅46章4節，佢話：直到你們年老，我不改變；直到你們發白，我仍扶持。我已造你，就必背你；我必抱你，也必拯救。真係非常之貼地同埋咧美好嘅應許。神咧好知道，到我哋年老嘅時候，我哋甚至可能步伐都不穩，甚至係行動不便嘅。但係佢應許，佢會抱我哋，佢會孭我哋。佢嘅愛係充滿呢一個嘅憐恤，願意我哋都能夠好坦然嘅去接受我哋年華老去，仍然充滿盼望同埋喜樂，老來生命日更新。